收到咗我哋團隊呢有個小伙伴要辭職嘅消息，其實有少少唔開心。跟住係我嘅老粉都應該知啦，8年前你喺小區執翻嚟嘅一個殘疾貓嚟，唔知道點解喺屋企突然間嘔咗。我養咗佢8年，佢第一次嘔成咁，跟住喳喳臨帶佢睇醫生。個醫生同我講，佢你可能要再做多一個更加深層嘅檢查，需要再使多4000零蚊啦，咁樣可以判斷到佢係咩病。其實嗰陣時咧，你會覺得，唉，點解我個生活又係咁，我個工作又係咁嘅，樣樣嘢都騰晒雞咁。後尾我有一個寵物醫生嘅朋友俾我建議，佢話你不如按照胰腺炎嘅呢一個方式去試下醫隻貓啦。於是乎按照佢嘅建議醫咗3日，個貓好翻。我其實係好開心。所以呢個時候我又諗翻我阿媽同我講嘅慢火煎魚，人定勝天。哇！我真係豁然開朗。人一急就容易亂，就容易捉蟲，就容易自找麻煩。所以呢個時候呢，你不如選擇一下換下個 channel，等呢個子彈飛一段時間，話唔定你咩都唔使做，個天呢已經幫你執咗手尾。所以呢，心急真係食唔到熱豆腐，靜雞雞坐定定好過癩蝦毛跳通宵。就好似我呢一位同事咁樣，雖然佢係辭咗職，我係好唔開心。而家就算做咩都好，我都留唔住佢噶嘛。咁所以點解要急呢？仲要令到自己咁焦慮呢？所以好多嘢就好似出街買糯米雞咁樣，一早都係整定嘅。你信下個天，自有安排。最緊要淡淡定定，有錢剩，話唔定佢走咗，有個更好嘅同事嚟咗呢，係咪？